嚟香港又有一個主線任務，就係嚟睇懶懶熊啦。更正，應係買字啱。被擄走，黑色嘅麻包袋帶走。1000蚊嘅嘢可以隨便買，5蚊嘅紙袋唔可以亂買。咩啊？今日係買甩家姐嘅一日。唔係，係家姐買甩我哋貨啊！哦，阿家姐買甩我哋貨喎，弟弟係咪咁㗎？去睇我最中意嘅懶懶熊。去爹哋媽咪成日都拍拖嘅商場好嘛？唔知係咪弟弟知道今日想去香港？10點鐘都未夠啊，9點9個字啊，就已經出到門口啦。7點鐘食完奶就瞓瞓。但我冇講出聲，你會話同你去香港喎，弟弟。我哋幾經辛苦終於到啦。可能每一次都行咗8號貨櫃碼頭到黃大仙個結界度，個結界，兜咗20分鐘。有藍黃包，即係一個，等先，我要啊，啱啱啊！哎呀，佢啲篤鼻啊！要喺隔離台度攞支筆。1、2，個頭大咗。1、2。布拉腸佢食嘅係咪啊？係咯，我要咖喱兔油。邊度咖喱兔油？跟住嗌個雜料飯咁就最完美啦。哎呀，冇得夠錢啊！啲飯就壽司啦，得佢兩蚊。呢度好好啦，廁所有紙巾咪已經冇。蝦米葱花肉碎腸，68蚊嗰個腸，即係上面寫唔到落去。咁你都係咪執叉燒女啊？得我都唔記，得55蚊，得啦咁。有唔係喎？有牛肉腸喎，咁不如你食唔食先？牛肉腸好似係啊，牛肉腸好似好食過叉燒腸。想諮詢一下香港嘅網友，你哋揸車係用乜嘢嘅導航軟件啦？因為我哋 Google Map 真係有結界，成日都睇錯嘅，好唔清晰啊！我哋去到 Moco 咧，就本身諗住嗌食美心嘅，因為美心太多人要等成40幾張，咁最後就食咗就嚟咗潮州白樂。食咗潮州白樂先啦，跟住陣間再食美心皇宮啦。我食唔到咁多嘢。咦，佢啱啱有菠蘿包嘅，點解呢度冇嘅？陣間問食飯前要清潔雙手。我拍先，咁搓先。星期日先有嘅菠蘿包，哇，好香啊，弟弟！哇！喂，你坐低。喂，咁其實佢已經係可以坐嗰張凳㗎啦嘛？係啊。大家你食住先啦，我洗完佢哋會得。好啊好。喂，佢話個皮咁薄，弟弟未食晒啲叉燒醬啦。有咁高嘅媽咪嘅。未食晒係嘛？好唔預製嘅味道啊！手工嘅味道，唔係預製。食完又可以過嚟。我哋坐過去好冇，弟弟？坐度，媽媽坐呢度，好冇？影緊邊個啊？唔玩得㗎，知會鬧嘅，會鬧。可唔可以拍啊？潮州白樂嗰啲菠蘿包好食嘅，拍手。菠蘿包好食嘅，拍手。唔好食嘅，拍手。諗緊。翻下生要又聽明嘅。白樂潮州嘅菠蘿包好食嘅，拍手。菠蘿叉燒包好食嘅，拍手。OK，sorry 啊，白樂潮州，你嘅菠蘿包冇深得到啲嘅心。
梗係冇心都係佢心啦，我都冇俾你個心佢死。哦，你幫我吹吹先係咪啊？成嚿食得唔得啊？係啊，喺我個口度攞翻出嚟。呢度咧，我幫你，你幫你搣係咪啊？哎呀，係咪咁啊？係咪？哦，你叫我幫你搣。嚼嚼。喂！哇！幫我包。你要咩？哦，要番茄仔。嚟。估唔到喎，佢依家又食番茄仔，佢中意出街嘅時候先食番茄仔，超神奇。弟弟今日食嘅係蝦餃皮，跟住菠蘿包個包皮，所有嘢都只可以食出邊腸粉皮。媽咪唔好掛住講啦，好肚餓啦！哇，有蟹字嘅呢個。一人一半係咪啊？好味，拍拍手。少少好味，呢個係。梗係啦，淨係食到個腸粉皮，有冇食到腸粉？少少啦，係咪啊？肯定係咯。食到個蝦就話啫，俾弟弟試少少蝦餃個蝦。哈哈，好冇味，好味，拍拍手。嗱，有陣時唔係我唔俾佢食，係佢唔中意食啊。想食包包啦！哇，佢自己攞嚟食咯，個包已經真係餓啊！喂，你梗係自己攞嚟食啦，成個菠蘿包都縮喺度，快啲撤回個數先。哇，真係嘅小食波，芫茜牛肉腸粉。轉個肉嗰邊。有。好大平時咧好多都會炒咗個肉嚟。哦，平時出邊嗰啲芫茜牛肉腸又會勁多芫茜，但係呢個 OK 喎，佢，哎呀 ，OK 喎佢，好平衡到喎，同埋啱啱係點咗好少豉油。誒，做咩唔食蝦蝦？咖喱肚油，哎呀，滴咗落個大黃包度。好食，唔重口味㗎，但係好香咖喱味。咩呀？好啊好啊。依家弟弟就出去散個心，跟住就到我食啦。Peter 就同弟弟一齊散心。好味啊個咖喱肚油，因為咖喱肚油係只可以食到好微辣嘅小個本來試，但係佢係好香勁香咖喱味。碗淡嘅蠔仔肉碎粥，隱藏住就係呢個一片小小嘅魚乾，每一啖都有冰甜。食飽飯之後，弟弟嘅目的地就係冇事。呢個唔得㗎嗱，佢食住唔得玩玩，係啦，唔得玩玩，唔得。唔得。嗱，唔得玩玩。我就知道佢會講得。對對，依家對星期六日嘅香港嘅行人天橋好有興趣，好陌生啊！充滿好奇，點解咁多姐姐喺度唱歌？幾經辛苦，終於嚟到晚晚同展啦！超多人。
有啲後悔，有啲驚。真，呢個好可愛啊！呢個係單眼嘅，呢個都好可愛啊！呢個係扭計嘅，唔知係幾錢啊？唔緊要，可愛無價。我好開心啊！呢度好多都斷貨，唯獨咧白熊咧未斷貨。白熊比較少人中意。我只係帶白熊翻屋企，熊哥哥就等你哋帶翻屋企。弟弟，今日嘅主線任務完成啦！走啊你！熊妹被打劫，被擄走，黑色嘅麻包袋帶走。1000蚊嘅嘢可以隨便買，5蚊嘅紙袋唔可以亂買。緊湊啊，緊湊！仲有5分鐘就要俾到30幾蚊停車費。今日30幾蚊啊？仲有4分鐘。冇啊，要排隊啊！Yes！ 34蚊啊！好啦，今日嘅行程就結束啦。而家咧就可以翻去揾婆婆啦，弟弟。翻婆婆屋企食飯。瞓咗2個鐘嘅弟弟。呢點樣睇瞓咗2個鐘？俾你嚟，4點41分，我哋就翻到婆婆屋企啦。